啱中秋佳節就過咗啦，之前咧好多朋友都想揾一啲比較顏色鮮豔啲嘅 Kelly， 咁咧就翻咗一隻非常之靚嘅番茄紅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啦，紅色咧有時咧有啲朋友仔咧就會覺得哇有啲難度喎，咁但係呢一隻番茄紅，我想同你講咧，你會好喜歡佢嘅。嗱，我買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佢咧就係一個25啦，你中意嘅 size 啦，咁金扣嚟嘅。咁但係佢嗰種紅咧，會令你覺得啊～又不是很難襯喎，佢又 QQ 地喎，即係嗰種紅唔係話哇好豔紅一個紅色嘴唇嗰種感覺，佢係有啲哇好可愛嘅感覺，所以就有個好可愛嘅名字就番茄紅啦，所以出嚟咧就感覺係非常之好嘅，亦都真係真心容易襯嘅。咁25金扣咧就係、是、一個無可挑剔嘅good match 嚟噶啦，咁純粹咧係番茄紅咧，我想介紹俾你哋，我相信你用咗之後咧，又會好運，又會好氣色嘅。依一隻番茄紅咧係非常。